萬店最有名嘅乸爪麵啦，紅木鹽鮑魚喺度嘛，文丁小販中心，哇！裏邊好多鋪頭啊！呢個蝦米乾撈麵8溝錢，佢都有豬腳。萬店嘅貓山王。山榴蓮啊！山榴蓮，你特邊啊？叉粿條係9溝錢。呢個 nasi lemak ayam rendang 呢個煎堆6溝錢啊。卜菜23溝8，佛帶包3溝2。佛帶。哇，雞耳度嚟嘅。咖喱山豬肉排骨，豬肉串細飯嘅係19溝9。燒賣8溝半。叉燒燒肉雙拼。哦，豬尾啊！哇，好耐冇食豬尾啊！7點3啊，我哋到咗萬店。大家擺嚟啊！萬店咧喺Negeri Sembilan啊，喺呢拉再行落啊 ，Before Seremban。呢個就係萬店嘅大街啦。KL 嚟萬店咧，如果你行Lega Skyway咧係45到1粒鐘咁樣啦，好近啊！而家先嚟呢間 Post Office 對面，萬店好有名嘅乸爪麵，就喺巴剎嘅後邊啦嚇，萬店巴剎後邊有60-70年歷史嘅乸爪麵啊！嗨 ，Hello， 看過我啊？當日食咩粉啊？你自己中意咁大分嗰啲。瀨粉都有啊？嗰啲老鼠粉咧？老鼠粉啦，一個大嘅加料啊！大嘅加料。我豬紅嗰啲啊，我乜都要。你哋叫乾撈麵啊？乾撈嘅。叫乸爪麵啊！嗱，斬麵乾撈。係，早晨，早晨。你睇價錢喺度啊？大加料係8溝半。是咩？我聽了你們很久了，終於來啊！有60-70年了，這裡啊？70多年了。70多年了。哇，這個肉圓是自己做啊？自己做，全部自己做。叉燒也是自己做，是吧？叉燒。啊？什麼？豬皮啊？已經教係咪？豬皮。哦，還有豬皮啊？豬有咯，豬尾都有咯。豬尾的咯。哦，哎，你們6點就開了是嗎5點。5點啊？哇，很早啊。OK。哦，11點就關了。太能吃不關的了。啊？很多人在吃不慣。怎麼吃不慣呢？啊？我什麼都吃的哦。看就覺得很特別啊，沒有見過這樣子的。這是肉圓啊，豬肉圓啊。炸圓啊，炸圓。這全部小小吃到大的了。啊，從小吃到大啊！你們是第3代哦。因為我媽安迪是第2代嗎？你們是2兄弟啊？每天都開嗎？星期2休息啊。那是3分4。這個是滷汁來是吧？是紅魚仔。哦，是滷汁來的哦。啊？紅魚仔汁來的。哦，江魚仔啊？有個乸爪麵排隊咗啊！旁邊呢個有一個葱角 B 嘅。隔離葱嘅角 B， 凍嘅係2溝半，熱嘅係溝8。好舊下啊！萬店最有名嘅乸爪麵啊！呢個係大嘅加料8溝半，哇，好抵食喎！粉人哋粉咗好多種粉嘅，我哋叫老鼠粉。係啊係啊，有豬皮喎。有豬皮，豬皮呢個好似豬炸肉丸嚟嘅，炸肉丸啊，係有豬紅係，哦，豬紅。叉燒叉燒好靚喎喺度，使乜自己燒嘅？自己做啊？係啊。佢仲有白切豬肉啊，佢有呢個辣椒醬啊，襯佢嘅麵嘅。
你試下。嗯，你嘅湯係好鮮甜㗎嘛？係啊，頭先事頭話係啊江魚仔牛嘅湯嚟嘅，但我睇佢卡卡都有少少好似露，我覺得有五香粉啊，係啦，哦靚 ，OK， 我試下佢嘅肉丸啊，炸肉丸，出邊係炸到脆啊嚇，咁裏邊係好煙韌咁樣嘅，俾打到起膠嗰種啊嚇，可能有南魚啊，有啊，你哋啲客家嘅，即係個客家話有啊，南乳啊、五香粉嗰啲。啊係啦，少少鹹香咁樣，豬紅啊。佢嘅豬紅咧係比較鞋嗰種嘅個 texture， 叉燒調味靚啊，要多少蓮子味咁樣啦嚇調味。佢係用瘦肉啊，如果係半肥瘦，跟住燒到有焦糖塊就仲靚啊嚇。豬皮，佢豬皮辣嘅喎，哦應該係咖喱豬皮嚟嘅，豬皮係炸過咗啦。好 interesting 喎。呢個我大推啊，好食啊！你可以又可以試下起辣椒喎。啊係啊，到咗招牌呢度咧，啲人揸辣椒落去啊，加落去。係啊，加落去啊！睇下辣椒咩味先，好酸嗰種啊嚇，有咖喱味有應該有醋嗰種啊。OK 啦，比較刺激啲開胃啲啦，我真係中意原味，原味咁鮮甜咗，係啦。呢個靚呢個大推啊，特別啊，冇試過。食晒，你食呢個嗱喳麵大推好食啊嚇！呢個文丁嘅點樣講啊？地方美食啊嚇，係啦，一定要嚟試。嗱 ，Caltex 旁邊就係呢個啦，嗱喳麵。嗱喳麵旁邊咧就係呢個巴剎啦嚇。嚟啦！我哋又去 long 下睇下有咩。呢個巴剎就好似冇乜人喎，今日禮拜六啊。不過又嚟呢度賣魚，賣少少菜咁樣咯菜好多檔都冇開啊！冇幾檔嘅啫，係咯，好細嘅巴剎啦嚇。文丁小販中心，佢對面咧又有好似一個巴剎咁樣嘅喎。喂，公招啊！呢度有賣肉嘅喎，我翻兩個巴剎係嘛？呢度有賣豬肉㗎，賣豬肉嘅。係咯，嗰邊冇。所以佢呢度有翻兩個巴剎啊！我意思，我屋企種嗰啲嘢啊。花點賣啊？呢個？呢個唔識熟嗰種嚟嘅。七溝二。知熟嘅黃咗啊！有粒榴蓮啊！紅梨。呢係呢個台灣種啊，自己種啊？喺邊度種？仲係自己種花場啊！我呢個台灣種嘅。鋪涼水咧。咩？呢個竹蔗嚟㗎係咪？上次我哋問東賣嘅。麥冬好多啊！我哋攞嚟炆豬腳啊！煲豬腳係啊，唔使擠咁多嘅炆豬腳，擠一件仔就夠啦。好甜喎嗬！呢個唔係清甜嘅，我用嗰種真係除咗嚟。唔該晒。呢個係清甜。哇！想問自己種啊呢啲。呢個點樣？呢個點樣煮啊？通血管嘅呢個。如果咪煲香菜入鬼佬香涼水咁樣咯。齋糖啊？雞啲嗰個。禮拜有開啊？紅棗。我哋啱啱過嚟啫。幾支？唔係，呢個叫做蜜棗。蜜棗係。就係蜜棗。蜜棗香啲得㗎。呢個叫咩啊？真係竹蔗嚟煲我。即係嗰個蔗啊！叫咩名啊？呢個？係啱呢個蔗嚟煲。紅咩啊？紅甜烏啊！通血管啊！睇過嘛？唔知有唔有我哋？我呢度有海鮮啊！ 4點鐘先入，可以俾梗係冇我。餅，
個馬拉糕嚟㗎？黃糖糕哦，黃糖糕啊，係自己整㗎呢啲。係啊，全部自己整。而家過嚟，紅棗喎，你都睇。係即入邊冇紅棗噶啦，紅棗係擠上高。買一件嚟食啊！紅靚嘅。叫咩糕啊？黃酮啊，黃糖軟軟嘅啦，係咪啊？ brown sugar 啊，幾多呢一嚿？2蚊。兩嚿錢一嚿。哦，自己做啊？唔該。樣樣嘢都係自己做啊？唔係嘛，咁多樣嘢係嘛？乜乜都做自己做啊，大哥。哇，好多都賣晒咗咁樣喎。仲有咩啊？佢話做起身嚟做呢啲。可以開出嚟睇啊！啲木嚟一組啊！木樹糕啊！哇，呢個咩嚟嘅呢個？冇見過。呢個鋪匙餅豆沙。哦，豆沙啊！仲有咩比較特別啲嘅？係咪？係咯，聽我哋早啲嚟喎。日都有喺度日日計呢度。啊呢個粗葉版係嘛？粗葉版啊？啊！呢個粗葉呢度開間人多係咪？哦，烤羊多，我試下個粗葉版啦，好嘛？攞嗰嚿兩嚿嚟㗎嗰個。兩嚿啦，攞晒起啦。哦，我哋日開嘅呢度，又開過呢度。哦拜一我以為禮拜二有就快快嚟。擺一少檔啲啦。粗葉版幾多錢啊？溝二一件粗二一件，啊！抽屎，兩抽四。我都好四個。就叫黃糖糕，比較偏乾啊，係嘛？你慢慢嚼咧，要嚼到嗰個黃糖嘅味道嘅。啊，粗葉版溝二一件啊！煙煙韌韌，粗葉味啊！呢個又係咪灰啊？賣麵啦！哦，佢哋好多嗰啲自己種嘅攞嚟賣嘅哦。快唔雞啊？自己養嘅雞係咩啊？自己養嘅，哇！咧咪上田自己嘅咧，你講得出我名冇先？好食啊，唔係好知啊！啱！哇！呢個自己擺啲真係好細喎，係咯，自己種嘅。嘅。係啦，自己做嘅，自己用手劏嘅，呢味啱你嘅。有幾重嚟嘅？ 2 kg 幾啊？雞生雞雞殼。 7蚊雞好嚟三蚊雞嘅好，，呢個木瓜我知道點賣啊？木瓜啊呢個哇咁貴啊！唔貴咯，呢個係識熟嘅係咪？差唔多數噶啦。我嗰種煲水糖煲水嗰隻唔得，煲水得呢只得，嗰個唔得熟嘅嗰隻。得呢只煲水得，你睇都唔錯，煲水就因為啱。煲水煲湯唔係煲水，煲糖水嘅做溝啊係咪啊？九溝啊，八溝俾你先犀啦，我就八溝咪。係嘛，交下嚟啊！啊，八溝錢係咪啲啦？你先講呢個去尿酸㗎係嘛？佢哋我話。哋咩嘅？你哋唔知我哋食晒。哦，煲班蘭葉啊！買晒買晒。哦，煲板蘭葉啊！我哋哦，你哋哦你識嘅，你隔離鋪啊，我哋諗尿酸啊！呢啲叫咩辣椒啊？啊，指天椒啦，指天椒啦，叫咧啱嗱。 2溝錢啫嘛，包。俾多啲我啦，我派人。即係得少，即係得耐冇啊？攞埋個指天椒啊！呢個啊，黃禮尋日買咗，尋日買咗3粒啊，黃禮。攞個袋嚟，攞雞腿冇？冇雜邊啊！菜檔。種啊！係咪啊？麵包、龜嗰啲。還有嗎？下一個可以。巴剎對面咧就係文丁小販中心啦，我哋過去。喺度嘛，文丁小販中心，哇！裏邊好多鋪頭啊！呢個仲一樣。誒呢個好出名嘅呢個街飯冇開啊，今日有2檔街飯喎，海林街飯、茶檔、咖喱麵啊！
用豆腐。粉啊、麵啊，哇！好多檔都唔知食咩啊！哇！多人呢個食咩？雲吞麵啊？風記啊！好靚啊！風記。係咩麵？未點過。豬肉粉啊，8號麵檔，腐花豬肉粉，蝦米乾撈麵喎，蝦米乾撈麵喎，我試下啦，好似冇睇過呢個8號檔。試到一個蝦米乾撈麵，辣㗎，哦，好辣啊！哦，冇太辣啦嚇，細嘅，啊。係用咩麵㗎？用雲吞麵㗎係咪？哦 ，OK。呢個蝦米乾撈麵8溝錢 ，OK 喎，好多料啊！料就好多。佢又好似蝦子麵咯，我覺得啦嚇，就真係雲吞麵咁樣㗎，撈豉油啊，撈蝦米碎嘅咯，係辣㗎嚇嘅蝦米，有辣椒乾一齊炒咗嘅嚇。蝦米上巴應乾上巴應。係啦，哇好多料喎，豬潤啊，豬潤底好厚啊，3塊。係啊，魚蛋啦，豬肉丸，嗰個客家嘅3間鐘啦，3間鐘肉丸咯肉片啦，豬肉片係啊，係喎，肉絲啊，豬肉餅啊，豬肉餅啦，係啊，好多料係。有啲菜啦，係。OK 喎，少辣，跟住有嗰種蝦米嗰種鮮味啊，係啊，嗰個麵咧真係好爽口嗰種啦嚇，佢唔會話好多汁嗰種，係乾爽嗰種嘅，好，好鮮甜啊，佢有豬潤味。係咯，佢豬潤頭先煮咗豬潤嘅味走入去，試下佢豬潤啊，豬潤好滑啊嚇，啱啱好熟。3間莊園，爽口啊嚇！呢個8溝字好大飯啊，抵食啦嚇！食晒呢個風記，我覺得好多人食喎，雲吞麵咯。佢有雲吞麵，哦有豬腳麵喎，開咗好多年喺度。幾十年啦，幾十年啦40幾年啦。 40幾啊？呢個豬腳麵喎，即刻豬腳嚟啦。可以淨係叫個豬腳我，啊，俾碗豬腳嚟啊！佢都有豬腳。滷豬腳啦嚇，12溝。有肉啦，有皮咁樣。係啦，不過佢係好似比較話清啲嗰種豬腳。好燉得啊！有味道咧。我食到少少殘皮嘅味道㗎。嗱，你睇裏邊真係有殘皮啊，滷豬腳啊！可能因為真係殘皮嘅關係係咪？都話after啲你會少少話回甘咁樣嘅，甘甜咁樣嘅。食晒。我哋喺呢個文丁小販中心啊，食咗2間嘢啦，都唔錯啦嚇。有時間咧，我哋可能翻嚟再食其他嘅檔口啦嚇。雞飯豆腐啊。係咯，好多未試嘅。不過呢度唯一一個問題係好焗啊嚇。依家早上都 OK 嘅，熱晏啲可能會好熱咯。不過我中意呢度嘅氛圍咯，佢又係好舊咧，好多本地人喺度食啊。好多老人家係啦，好啊。打咩？呢度吹水。好多喺度吹水啊嚇，唔錯呢度嘅氛圍啊。數出咩？嚇，出咗2個禮拜咯。哦。呢啲係20蚊一 K 啊？呢個30，呢個20。個 C 嗰嘛
試過啊，應該10俾你啦，因為仲有幾粒先。試下呢度啱啲㗎。啊，啱嘅咧。哇！呢度都好多榴蓮嘅嗬。嗯，今晚轉晒仲呢啲。係啦。佢喺小販中山旁邊賣。黑刺啊！呢度18蚊。啊18蚊。18蚊啊！30年樹啊！30年樹。哇！30年樹啊！而家啱開始係咪？啊，佢黐孖哇！靚啊卡啦！哇！萬甸嘅貓山王。好 creamy 啊！係。9點半啦，我哋食呢間合法雲吞麵啊！哇，2間鋪頭啊，好多人嚟。係啊。哦。兩邊可以坐嘅係咪？可以。呢度我都或者係嗰度我都。哦，嗰度寫單啊。哇！我又有燒肉又有豬腳啊！我又有雜飯嘅。坐低 order。呢個鹹魚有冇？個鹹魚有冇啊？吊片。哦，真係吊片啊！係2嚿。啊，試下啦。係咩？有2嚿。哦，雲吞麵喺邊度？係咗未嘅？未啊未啊。雲吞麵咩兩個細嘅咩？叉燒嘅，你嘅豬腳麵都係用呢個豬腳嘅係咪啊？俾一碗豬腳我啊，唔可以麵嘅。夠冇？夠啊！幾多錢係咪啊？8蚊啊！叉燒雲吞麵8扣半細㗎啦。呢個羊野苦瓜1件2扣3，雲吞都喺裏邊啦嚇。呢個豬腳呢度係8扣錢咯。呢個雲吞麵，叉燒俾好多下啊，3粒雲吞啦。個苦瓜係另外嗌㗎啦，2扣31件嘅。佢又真係吊片㗎，佢講。佢係偏甜嗰種啦嚇，少少豉油味咁豬油味咁樣啦。佢豬油又唔係話好多嗰種啦嚇，佢係偏濕啊，compare 頭先嗰間攤賣嘅麵啊 OK 啦，幾爽口。不過同頭先個小販中山嘅比，呢個就冇咁爽口啦嚇。叉燒係傳統叉燒，不過佢冇齋卡咯，冇話好特別啦嚇 ，OK 啦。呢個雲吞調味唔錯，有少少鹹香咁樣嘅。可能左口魚粉啊，苦瓜。佢嘅餡係咪？佢仲有嗰啲肉碎嘅特燒咁樣嘅，比較粗啲嗰種所以跟住佢有多少嗰個，佢話有吊片多少嗰種鮮味喺嗰度嘅。呢個用豆腐唔錯嘅味道啊。豬腳8扣錢啊。摸傳統嗰種潮州路嘅味道啊，唔香偏鹹嗰種啦比較比較舊啲餸飯嗰種比較重口嘅味啲啦嚇。頭先嗰間咧係比較甘甘地，比較清啲嗰種。都好口食㗎。OK 都唔錯，比較溶啲。食晒。我食呢個合法嘅雲吞麵，我覺得 OK 啦嚇，火勢 average 不過咧真係好多人啊。等好耐啦嚇，可以嚟試下嘅。11點啊，我哋食呢間 Hot Roti， 好似Roti Canai 同埋nasi lemak出名喎。一個得咯，一個各送一個。佢隔離咧有賣nasi lemak，我買個7八咯。晏咗嚟啦。是但啦。Sudah habis nasi lemak? Habis Ada kita lauk ini juga. Ini layan diri. Oh, layan diri. Pasang sambal. 好公義嚟嘅。冇喎，冇睇到喎。Sambal。rendang 啊呢個？話 rendang 我。我哋嗌3樣嘢。nasi lemak, roti canai kosong, roti canai telur. Roti canai telur 3扣錢。好實啊佢嘅
得攞嘅。For me 咧，我覺得好食嘅係出邊脆咧，裏邊咧鬆啲嗰種啊。呢個係好實個心啊。溝路一件啊，葛鬆嘅。葛鬆嘅都仲 OK， 比蛋嘅好啲，都係實咗啲啦嚇，係啦。阿士兩孖8溝半，之後嘅飯，椰漿薑味咁樣嘅，好香啊！咁辣方面佢唔係濕濕嗰種啊，冚巴，浸巴唔錯啊，甜辣咁樣啊嚇，跟住佢好似有江魚仔嗰種味道嘅，潤燈，你睇佢靠得好似白賴晒啊！個香料唔錯，原來 Negeri Sembilan 嘅潤燈咧係唔同㗎，佢哋咧係黃色嘅香茅味啊、黃薑味，跟住咧佢係冇嘥過椰絲個具色㗎，佢係用chili padi煮嘅，佢唔係用嗰種辣椒乾煮嘅。食晒，佢嗰啲醬咧，我覺得係normal普通啦嚇，係 average 嘅。nasi lemak 反而我覺得仲唔錯啦，係啦。11點半啦，我哋食呢間婆婆 Long House。佢11點半至開㗎。哇，整到唔錯呢邊啊，睇唔出。哦，不過冇 aircon， 我以為有 aircon 嘅。係。有隻貓喺嗰度啊。啊。氛圍唔錯。佢又有賣少少嗰啲牛鴨龜咁樣。佢嘅 menu 佢係阿森辣沙炒粿條，跟住咧係 nasi lemak 為主啊。nasi lemak 係有唔同嘅料啦，你可以有炸雞或者係傳統嘅 nasi lemak 係冇嗰啲肉嘅，rendang 牛肉或者係 rendang 雞啦。炒粿條都係好多人話好食㗎啦。仲有煎堆好食好似，我哋有啲小食啦。仲有好多種糖水。我哋嗌幾樣嘢嚟食啊！呢個 rendang ayam 咧係17溝，炒粿條咧係9溝錢，炒粿條係9溝錢。芽菜韭菜啦，有蛋啦，有試堪啊！我睇到試堪啊！咩？雞肉啊應該。雞肉，因為 pork free 嘅，唔餅咧，雞肉唔餅。係啦。佢有冇豬油渣咁啊？試堪都冇。佢炒到夠乾咧，有鑊氣嘅。不過佢少咗嗰種鮮味啊，冇試堪冇蝦嘅佢或者係even係魚露都冇食到魚露味啊。我覺得呢度係冇豬肉就冇豬油啊。9蚊嘅應該計啲我兩隻蝦。係啦。不過其實佢係幾有鑊氣嘅。係啦。呢個 nasi lemak ayam rendang 係17溝啊。呢個咩個？佢用嗰個 blue pea flour 㗎。就啦，一粒蛋啦。係一粒蛋。呢啲就黃瓜啦。呢啲就胡蘿蔔嘅。白擔啊。白擔啦。花生嘅。花生係煮三包嘅。三包。冇睇到江魚仔啊！冇江魚仔大葱。跟住嘅rendang雞啊。L shape 啦。椰漿飯。飯比較濕啲，係啦。不過係幾香下嘅椰漿飯蛋。三包係多少辣啦，大葱多就甜啦，偏甜啦。但佢嘅香料係比較貓嗰種嘅。呢個rendang雞。香料好靚呢個。有巨色，跟住北方柑葉嘅味道。跟住啲雞係煮到已經係腍好腍。佢嘅雞係偏腍咗嗰種好韌味嘅。rendang雞好食啊！呢間我覺得佢價錢偏高啊！食晒呢個煎堆6溝錢啊！佢下邊都有紅豆。唔錯啊！夠椰糖靚，呢個係high quality嘅椰，鹹鹹地咁樣嘅椰漿啊！呢個煎堆好食，食晒。食嘅嘢就嗰邊係average 嚇，不過咧煎堆大推啊，煎堆好好食。1點3，我哋行過呢間Mantin Cafe，因為好熱，我諗住裏邊有 aircon，所以順便睇下佢買咩嘢食啦嚇。我睇review 好似有少少西餐咁樣噶，
佢都應該係俾人哋食啊飲酒嗰種啦嚇，呢度有 aircon 嘅。希望 Wednesday 休息。嗱，佢呢個壁畫好靚，好嘛？睇下壁畫，畫啊什麼啊，曼甸嘅嗰啲啊有名嘅地方啦，好靚啊呢幅畫。畫得好靚啊呢個曼丁啊，曼甸嗱喳麵啊，婆婆長屋啊，小販中心啊，畫啊 school 啊，好靚啊呢個佢嘅 menu 啊西餐都有嗰啲啊燒麵包啊個 B 啦。啊，好 cafe 啦，有西餐啊，有嗰啲豬扒啊、魚扒啊嗰啲 pasta 啊，都有少少嗰啲單菜嗰啲飯啊、麵啊，乜都有啊，蛋湯都有，蛋湯，drinks 啊，我哋試下佢嘅豬扒啦，好少出邊有豬扒，pop 菜23塊8 ，black pepper sauce 啊。French fries 啦。少少 coleslaw 2塊黃瓜，呢個豬肉都幾厚肉㗎嚇，試下。佢熱嘅味道係嗰啲啊，有食到咖喱味，食到話胡椒味㗎，多少薑味。跟住佢 pan fry 到啊，出邊啊多少啊焦糖飯咁樣啦。咁啊好彩就係冇嗰種啊廚房味啦嚇。關鍵係咧係佢厚，不過佢係好 juicy 啊！我割嘅時候，先媽 juice 咁樣流出嚟㗎。比我想象中好啊！呢個薯條就 normal 啦，買邊嗰種啦嚇。我哋食完個肉啊，薯條又太多啦，薯條就唔好食啊。呢個 M Cafe above expectation 啊，佢呢個豬扒真係啊，算得係有水準嗰種啊嚇，好 juicy 味道靚啊。跟住呢度咧，你入嚟咧，你睇嗰呢個牆壁呢個壁畫咧，就係啊好 informative 啊。成個曼甸什麼嗰啲啊 landmark 啊，什麼食嘢嘅地方啊，都什麼喺呢幅啊壁畫裏邊嘅，係啊，你可以嚟呢度打卡。2點鐘啊，我哋 check in 呢間 Pelamin Garden Homestay 喺啊靈應，距離曼甸咧係啊10分鐘啊，揸車好近嘅啫。哇，好靚啊！佢呢度咧嗱，呢個禮堂啊，俾人啊做結婚啊 wedding 啊咁樣嘅。算係金崩裏邊啦，不過係好安全嗰種嘅，路鋪到靚靚嗰種。喂，呢金崩燒啊，真啲啊！呢個 check in 咗。哦，ada orang tinggal. Ada amu ada satu amu. Saya mau tanya mau bilik nikah begitu. Mana swimming pool 啊？這裡呢度有 swimming pool 啊？哦，一個細細嘅鋪仔喺度。OK 喎，900D 咩哦？佢係一間一間好似 chalet 咁樣啦嚇。你可以去啊 Booking.com 嗰度訂。後邊係北京好多啊！我哋住呢間啊。哇！呢度有2間，我哋係住左邊呢間 Lily。哇 ，OK 喎，有一個單人床，一個雙人床，有風扇，2個風扇。有 aircon， 電視機 ，aircon， 咁啊可以掛衫，睇下個廁所。哦，廁所幾大下喎 ，OK 啊，唔錯。呢個咧。1晚包埋 tax 120。3點半啊，我哋行過呢個瓊南峰啊，呢度好舊嘅茶室啊。哇，今朝冇人，依家幾多人啊？成間啊個別飲，好多人喺度飲茶。
個別柯299，海南茶3溝錢。啊，海南茶 OK 啊，幾香啊！啊，呢個海南激即係乜都激都係剩翻2嚿啊，1嚿溝2啊，古早味啊！鹹鹹地咁樣喎，嗰啲啊佢係摩啊 margarine 啊，幾香下白乾咗啊，古早味啊！今晚老人家喺度吹水3點鐘嚟喺度吹水。呢度咧係真係70年代嗰種氛圍啦嚇。呢度賣好多酒啊！本地酒嚟嘅，本地嘅。哇！呢度好多年啦，前頭好多年就係呢個個別店。多年啦。啊，幾多10年啊？有60幾年嘅啦，都排。你哋應該係客家人啊，係嘛？唔係，海南人，自己海南人，所以我哋飲海南茶就海南。哦，係咯，瓊南我聽咗瓊嘅都係海南人。係咯係咯。今朝我哋嚟嗰個小販中心啊，呢度咧晏晝3點半咧有賣手工包，文丁手工包。呢個啊，3點半開到7點啊。冇頭有頭。冇啦，我哋做先出嚟賣㗎啦。冇公司，一個禮拜都冇頭。嚟，禮拜日冇開嘅喺度。禮拜一啊。我禮拜日冇開。係打電話嚟啦，因為我哋屋企有老人家，有咩事又休息㗎啦。哦，有電話㗎。有咩有筆袋嗎？沒有。哇！有叉燒包，個低隻叉燒包隻咯。 OK 好。同埋一個花生。花生 OK 好可以。點心自己做啊？點心係自己做。哇！我有點心添喎。一碟燒賣啦。係啊。啊！好。個特大包。哇！一個叉燒包。青色係咩嚟㗎？青色係蓮蓉包。哦，蓮蓉啊！一個叉燒包。哇！叉燒包。我哋揀3樣包同埋一個燒賣嚟食啦，都係自己整㗎。筆袋包3溝2。筆袋。係葱啊！包好鬆軟啦，我以為手工包會比較煙韌嗰種啊，鹹香，筆袋同埋大葱，有個咖喱葉嘅味道啊，好似有蝦米，唔知蝦米有江魚仔㗎嗰種鮮味啊，筆袋係真係苦㗎，花生包3溝錢啦，我呢個餡又少啲，一樣啦，包好鬆軟啦，嘅花生咧係幾香下嘅嘅炒到啊嚇，不過會少咗啲啦嚇個餡。3溝2叉燒包，好似鹹好多喎。呢隻。有一種炭燒嗰種味道啊！味。幾靚下喎呢個，呢個包係鬆軟啦，一樣㗎嚇。好食叉燒包。燒賣係4溝8啦。我覺得比較乾少少。呢個點餐就普通啲。食晒。嘅叉燒包好食啊！我覺得嗰個味道係好唔錯啦嚇。嗰個包嘅嗰個 texture 咧就係鬆軟嗰種啦。如果你中意嗰啲鬆軟嘅 OK 嘅。如果你中意嗰啲有嚼口嘅咧就呢個唔係啦嚇。係啊。4點鐘啦，我去食呢間本地人介紹老字號港香啊。好似話咩生麵同埋咖喱山豬肉好食啊！哇，又係黃奶。哇！咁多種嘢啊！哇，有筍殼嗰啲添啊！咖喱山豬肉招牌啦。呢6個牌子，你問任何一個都知嘅。哦，呢間係萬店最老嘅餐館啊！老牌子。老牌子啊！呢個港香海鮮樓啊！即係阿爺，我係年股嘅，即係阿爺。之前我哋舊個地水俾嘅。哦，呢個係搬過嚟嘅。第二個。佢喺呢個。第二個是攞水度，個第二方面。哦，士頭啊，嗰度啊。士頭第2代啊。我哋嗌咗2樣嘢嚟食啦。招牌咖喱山豬肉呢個20蚊，呢個紙包雞一嚿係7溝錢，紙包雞一嚿係7溝錢。咁佢咁樣包即係佢唔係炸嘅喎，好多係包嗰啲紙嚟炸嘅。
這個都超時。燒嘅呢個，佢邊係紙嚟嘅。哦，兩層。哇，雞耳度嚟嘅，紙包雞。呢個係黑胡椒好重味嗰種啊，帶少少輕輕地辣辣地咁樣啦嚇，好有味。個肉係燉得啦，同平時我哋喺蘇丹食嗰啲蠔油味唔同，呢個係胡椒黑胡椒味嘅。咖喱生豬肉排骨，係薯仔排骨啊，係啦，有薯仔排骨，咖喱葉，香料靚啊，係啊，Indian 嗰種curry spice， 咁佢嘅生豬肉咧係煮到好燉得嗰種啊，其咧就係爽口，呢個靚嘅味道。OK， 食晒，兩個都好食啊嚇，係。老字號可以嚟試下，我哋又買埋呢個佢賣嘅黃梨啊呢度。呢度好多生果，呢個好特別。佢話咩台灣種啊？跟住個巴西個佢講台灣種，佢頭係咁。係咁，佢頭咁嘅。係啊。佢花有好多花仔喎。係啦。呢係咯，呢個月份啊，6月份係咪？萬啲呢度咧出好多榴蓮啊，好多生果啊！呢個時候。係啦。正街咧好多人賣生果。我都唔知，因為黃梨呢度都種到好多。嗯。喂，5點半啊！我哋嚟食呢間穩定紅木壽魚，係住家屋咁樣噶，睇到嘛？紅木壽魚啊！哇！Salted grilled fish。呢個紅木壽魚係5點開到10點夜晚嘅。哇！真係屋企食嘢咁樣噶 menu。佢招牌係呢個啦，鹽燒魚啊，紅毛鹽燒魚。跟住佢都有好多其他嘅咩醬啊、咩潤登啊、白蘭氏燒魚啊。呢個好正。最好係 call 你訂先咯，因為聽講要煮一排咁樣噶。跟住仲有呢啲鐵板新鮮啊，好多鐵板燒嘅嘢啦，海鮮好多海鮮啊，鐵板海鮮，芝士蝦煲啊，仲有黑毛豬排骨啊，仲有呢個豬肉串啦，我哋都有買呢個豬肉嘅串。雞翼，哇！都有菜園雞啊，半隻58.99，鐵板燒魚嗰啲。我哋嗌2樣嘢啦嚇，呢個係嗰個鹽燒魚啦，呢個係佢嗰個豬肉串啦，紅木鹽壽魚曬嘅700 gram 咁樣咧係49.99嘅。呢個魚嘅話唔好反啊，即係話你食咗上邊嗰層咧 ，remove 嗰個本，再食下邊嗰層啊。呢個咧佢魚皮唔可以食㗎嚇，有鹽嘅。中間咧有塞嗰啲係咪香茅嚟㗎？係咯，香茅嚟嘅，香茅。食個魚啊！佢係冇點樣調味嘅，少少鹹香咁樣，嗰時好鹽嘅嗰種最後鹹鹹地咁樣，再食嗰個魚嗰度鮮甜味，魚好新鮮啦，個魚肉係好燉嘅嗰種啊，加個辣椒啊，酸辣啦，開胃嗰種啊，冇啱咁單味幾重下啦，桔仔啊、川芎嗰啲，佢埋嘅辣椒係好 overpowering 啊，你點咗個辣椒就食唔到個魚嘅鮮味咯，係啦。豬肉串細份嘅係19.99 5串啦，係more like Chinese 嗰種蠔油啊、生抽、少少蒜糖咁樣啦。我呢度覺得個調味唔夠啊，跟住佢係瘦肉啊，佢調味冇乜入味啊，佢唔係嗰種香料啊、沙爹嗰啲唔係啊。覺得如果齋叉燒醬應該係好啲係嘛？食晒。
我覺得個鹽燒魚咧係幾特別下嘅，幾好食啦嚇。嗰個豬肉串咧，我覺得就普通啦嚇，方面。我覺得呢度咧價錢都唔會話平啦嚇。不過呢度係啲58，即係個氛圍，就好似你去新村啊、鄉下人哋屋企食飯咁樣啦嚇。呢度係冇 aircon 㗎嚇，係嗰啲木屋咁樣嚟濕啦。唔錯嘅，可以嚟試下啦嚇。都係一個屬於一個打卡嘅地方啦嚇。前邊我哋頭先嗰度食嘢啦，佢喺出邊呢度話燒魚嘅。我識攤手啦 ，OK， 攤燒嘅。我魚自己用唔係呢度開湯，我幾個魚塘啊？哦，游水嘅魚，唔怪之咁新鮮啦。但係而家養比較少啲。啊。因為而家嗰啲魚粒貴咗，所以攞嚟呢度放下，外食嗰時要湯啦。冇啦，都仲係自己嘅，不過係比較少咯而家。哦，OK。因為唔夠米啊？唔夠米先揾我朋友貨嘛。哦，所以總之係嗰個生湯啦，算啦。哇，OK 啊。喺度湯。係啦。係7點鐘啊！我哋翻嚟我哋嘅 homestay。今朝咧，我哋7點幾到呢度咧，食午停到依家啦，所以依家就翻去休息，聽朝咧再食啲嘢至翻 KL 嘅，所以聽日見啦。早晨，依家7點3啊！哇，晚啲呢7早8早落大雨啊！依家我哋出去食早餐，我嚟到呢個金峰曼甸打攬啊！呢個 Roti Canai 咧 review 好好啊，跟住咧好多 Chinese review 啦，應該唔錯。你睇好多人咗啦。Roti Canai 喺度，哇！除咗呢個 Roti Canai，佢都有其他嘅呢啲nasi lemak 啊、粿啊，呢啲人哋攞嚟㗎啦。我哋嗌2件 Roti Canai 嚟食啦。呢個係 telur 嘅，呢個係角桑，跟住佢嘅醬啦，呢個係咖喱，呢個係 sambal， 嗰個係豆啦。Roti Canai 角桑係溝齊。出邊脆啊，裏邊鬆多少煙韌啊，火得實好食過尋日嗰個咩 hot roti 㗎。呢個魚嘅咖喱啊，魚咖喱。唔係好酸，好舊啊！食到嗰個魚肉碎嘅喎，靚啊呢個。通常係嗰啲係好酸，跟住好薄嘅，呢個係好舊嗰種㗎。嗰啲裝得蛋嘅3溝，蛋嘅，蛋香味啊！即係佢裏邊鬆啦，出邊就多少脆口。一般啲好過尋日嗰間啦。呢個幾打啊！其實我哋食咗嗰種豆嘅香味㗎，好舊嗰種啊。sambal，呢個係nasi lemak sambal嗰種啊，有大葱，有江魚仔。佢呢個沙醬真係大推啊，好靚，好少食到呢陣咧嗰啲旁邊嗰啲醬咁靚嘅。nasi lemak bungkus，nasi lemak biasa係2溝錢。sambal water 蛋啦，冇江魚仔嗰啲啊。旁邊係普通啲啦，嗰個飯唔夠香啊。唔係呢個係人哋溝嚟嘅啲。nasi lemak ikan sembilang 即係糖虱啊，都係2溝錢啊。哦，細細嚿魚喺上邊啊。哦，炸過嘅。炸過。呢應該 different supply， 佢飯靚啲香啲啊。佢嘅sambal都靚啲呢個。魚咧係炸過係鹹香。可以試下呢個sembilang嘅nasi lemak，好食過角桑嗰個。呢度咧都係3大民族啊 ，Chinese、Malay、Indian 都喺度食。食晒，好少食到但 Roti Canai 仲係咁好食嘅，所以大推下嚟啊！8點3啊，我哋嚟到曼甸呢間 Church of Saint Aloysius，1900年起嘅。今日有 Sunday Mass 啊！我哋平時影 temple 影多啦，今日咧就影church。佢喺曼甸嘅大路邊嘅啫嚇，好靚噶。
9點半啊，我哋食呢間真王點心啊，聽講師傅係有 award winning 嘅喎，馬甸煙都嚟嘅喎，生啊！好似又喺姑蘇巷教人哋做點心嘅喎，我哋試下啦。試下啦，嚇，都係馬甸煙。兩個位。咁多 award 啊！你睇呢個 chef， 成間鋪頭都係佢嘅樣啊！劉師傅 Famous F&B Character Award 真王點心。燒賣佢個泰式咩當歸啊、蝦餃魚蛋、鮮竹排骨、糯米雞、樣嘢包啦幾樣啦。跟住又有呢啲生煎包啊，煎嘅呢啲啦，價錢係KL價錢。豬腸飯，呢個咖喱麵，有3種醬，三巴甜醬、辣椒醬。呢個甜醬係麵豉味啦，可能海鮮醬啦，多少豆嘅味。辣椒醬酸甜咁樣嘅味道，冇乜辣味嘅，嗰啲咖喱味都好貓啦。一十蚊有蝦賣㗎啦，好似XO 醬咁樣嘅味道啊！叉燒豬腸飯9錢，叉燒嚟。唔夠滑，好厚啊！豉油係 OK 嘅味道，幾香啊，不過有帶少少酸味。我冇傳統叉燒啊！呢個蝦餃12溝啊！一皮冷喎。係咯，雪櫃雪飯攞出嚟。蝦餃，其實 surprisingly 佢嘅蝦係新鮮啊，係爽口蝦。不過佢嘅皮咧係冇彈性，冇嚼口嘅，係好碎嗰種。一入口就即刻化晒嗰種。叉燒包9溝半。佢嘅 texture 係比較粗啲嗰種啦，都係好碎嘅，乾咯。黑燒係normal啦，冇咩特別。碎啊！你摸下佢嘅包嘅皮碎晒。燒賣8溝半。燒賣仲 OK 啦嚇，佢裏邊都係 juicy，都有蝦仔咁樣啦嚇，食晒。時頭係攞過好多獎㗎嚇，但我唔知係咪佢自己親手做咩啦嚇，所以唔係好 sure。不過嗰時我哋食咗，我哋覺得係我啱啱我哋口味啦嚇，價錢都係 KL 嘅價錢嚇，係啦。不過個人口味啊。10點半啊，我哋翻嚟呢個萬丁小販中心。呢個萬丁燒臘右邊呢間咧，聽講好食啊！萬丁燒臘雞飯，尋日冇開啊！我嚟嘅時候，佢都叫當紅炸子雞啦好似唔錯啊！叉燒睇到。兩個位啊？兩個位，兩個位。咁自己燒喎。你係點樣計啊？叉燒燒肉1K 幾多錢啊？1K 110啊？100 OK。我哋嗌3樣嘢嚟食啦叉燒燒肉雙拼12溝，1K 咧係100溝燒肉。皮脆肉都係juicy嘅，不過咧佢嘅調味五香嗰度紅色嗰度咧鹹咗啲旁邊叉燒，叉燒好食，出邊咧薄薄脆脆一層，焦糖化蜜汁，裏邊咧肉咧係多少有嚼口，唔係有口即化嗰種。如果你切厚啲咧，會做好食啊！叉燒靚，菜園街下莊24溝。
街味都有嘅吧，唔係我哋食過最香嗰種咯嚇。燒雞下裝18溝，皮脆跟住肉咧都係算係 OK 啊，juicy 啦嚇。不過最 impress 嘅係佢嘅呢個叉燒，佢叉燒好好食。比 KL 嗰啲嘅出名嘅有得。可以比得 KL 嗰啲好食嘅叉燒啊！叉燒大腿，食晒。11點3我哋食呢間文丁北谷嗲。哎呀，大路邊啊，冇招牌㗎，得嗰個 banner 嘅啫，好似住家㗎。都好多圍下喎。你们早上几点开这里？10点半啊，开到几点啊？3点啊。OK。係，我哋叫一個湯嘅一個乾嘅啦嚇，湯嘅北谷嗲20烤，豬肚，佢有呢個入腸喎，應該係入腸嚟食北谷嗲。仲有豬尾嘅，好似頭先你講，3層肉啊，係。哦，豬尾啊！哇，好耐冇食豬尾嘅，好食嘅，好少睇到北谷嗲有豬尾個。有我哋冇顧嘅。係咩？即係中間又有鼻骨。啊，係啦 ，OK 啦，幾多肉下啊？呢個20蚊。食下嘅湯，都唔錯啊！嘅湯，嘅湯底本身所以有鮮甜味啦，跟住嗰佢嘅藥材咧係啱開始嘅時候少少個苦嘅 note 喺嗰度嘅，跟住咧有少少甘甜甘甘地回甘，幾要搣下佢嘅味道。放開後咧就甜。哦，豬尾。個皮好爽口啊，肉彈都啊！呢個乾嘅21溝啊，同嗰啲芫茜啦，辣椒乾，椒乾魷魚酥，魷魚酥啦，係啦。然後仲有嗰個 lady finger 啦，椒乾你啲片嘅。呢個好似淨係得3層肉嘅啫。我覺得佢少咗嗰種焦香味啊，少咗嗰種鑊氣咁啊。佢炒到唔係夠焦糖化咁樣啦嚇。因為嗰時候馬煲酒喎。佢另外一個地方炒咗至倒落去嘅，比較 light 啲，比較輕口味嗰種咧，我覺得係啦。好晒，佢嘅湯快要啲啊！嗰乾嘅就普通啲。我哋 homestay 附近咧好多呢啲住家賣嘅榴蓮啊。Kawin 15 kau naik dah. Lokal. Kampung mana kampung? Sini lokal. Ini? Kampung sini. Ini kampung. Ini kampung berapa? 12. Oh, 12. Ini? Ini sama ini. Musangking berapa? Musangking berapa? 20. Kalau you nak tahu pokok lama pokok baru, yang ini coklat. Yang ini lebih mudah dari saya. tahun. Apa itu durian? Itu sanurian. Tak sedapnya. Sanurian. Durian dia apa bang? San Lao Lin Tan Lao Lin. Dia tak benar aku. Holeng Uleng. Ini murah. Ini murah. Dia suka mau. RM15 saja. Ini durian. Dengan ini tapak gajah. Wah, tapak gajah. Elephant feet. Wah, tapi Leng leng ah. Apa pun leng-leng aja. Semua pun leng. Ya ke? Si Hala mau si ko. Ini pun satu lah. Dia pilih. Ini sanurian. Sang Lao Lin. Sanurian. Dia macam blackton. Tak ada apa. Ini macam. Dia macam ni. Tapak gajah. Kering dah. San Lao Lin. Oh, kecil. Okay. Strawberry Betul strawberry. Apa bangsa betul-betul? Dia Kawin. Kawin. Oh, kawin. Tapi saya panggil kalau baby lah. Macam musangking dia betul-betul raja kunyit betul. Ya. Tapi orang panggil musangking. 我哋3種啊，呢個係佢嘅教viên啊，佢叫 strawberry 啊，呢個係tapak gajah，呢個係生榴蓮。
啊，呢個15扣1 K， 呢個係20蚊1 K， 呢個係15扣1 K。就呢個生榴蓮有冇食過啊？有冇？好耐冇食過都唔知咩 taste。好似個炒青嚟有樣嘅。即係original嘅以前嘅榴蓮。呢個係啊，佢嘅搭巴架啫。搭巴架啫，味道係好嚟嘅嗬。好嚟。嗯，膠軟嘅。係啦。呢個好食啊，好 creamy 呢個。Dato Zain Maruf Dato 啊！喺啊，佢呢度咧真係周街咧好多嗰啲本地馬來人咧，佢哋自己種嘅榴蓮嘅。所以如果你係領英啊、萬店啊，你呢個月份咧6月到啊，點7月幾8月咁樣咧，會成街都係好多人自己種榴蓮自己賣噶啦嚇。係呢個唔錯啦嚇，佢有好多個比較特別啲嘅榴蓮。12點半啦，我哋 check out 咗啦。先講呢間homestay 啦 ，main homestay 環境唔錯，佢嘅房咧都 OK 嘅。不過咧，因為呢度咧係屬於禁崩地方啊，所以夜晚咧你一定要閂嗰啲窗口，或者佢嗰啲飛蚊走入嚟啦嚇，係啦，飛蟲啦，唔係飛蚊，飛蟲，所以你要閂窗口嘅啫。跟住住呢度咧，去曼甸嘅 town 咧都係10分鐘裏邊咧就到，好近嘅，係啦。曼甸講真係都幾多嘢食下㗎嚇。有好多生果啊！呢度都好多生果啦嚇，食嘅嘢都好似辣炸麵嗰啲都好唔錯啦，係啦。所以距離曼甸距離 KL 咧都係45分鐘左右，1到1粒鐘啦嚇。所以係我覺得如果你 weekend 咧嚟呢個 day trip 都 OK 嘅，唔住嘅話。所以而家咧我哋翻 KL 啦嚇，OK 啦，拜拜。